咧，另外教一樣嘢俾大家，好似啲萬金油㗎，Peter。最近啲禽流感咧就好厲害嘅，唔使我油，我自己油。因為我哋以前咧出去工作咧，喺世界上咧，特別喺亞洲嗰啲落後地方咧，我哋叫做中國人叫嗰啲烏煙瘴氣啦，好邋遢嘅。有陣時你吸啖個氣都會病。咁呢啲咧就古代嗰啲紅船嘅人傳出嚟嘅萬金油，即係我哋廣東人咧去南洋做戲，你又唔可以病喎，病咗登唔到台好大件事噶嘛，簽咗合約啱唔啱啊？呢個咧就以前阿陳寶珠我媽媽教我嘅，佢哋後生去做戲就一定有合萬金油，佢要嚟捉茶手板咧捉近佢啊，就揾吸喺個鼻度，吸一啖落去咧，就撳住個鼻咧，谷翻啲氣由耳仔度噴翻出嚟。喂，咁變咗咧，你個呼吸系統咧就有咗啲萬金油嘅藥喺度啦。有啲病毒走咗入嚟，感冒好，傳染病好，變咗嗰啲病菌咧就冇空間俾佢生存，即係佢入咗個回氣室，即係變咗佢嗰個力咧就好弱。我哋嘅人體咧就有能力咧，個免疫功能咧就可以打低呢啲病菌嘅。我咧就自己早午晚一次，朝頭早起身洗完面吸一次，捽手板搽咗啲喺度摩擦手板吸3次，晏晝就做多一次，夜晚臨瞓覺咧，我唔知有冇中招㗎嘛。所以臨瞓覺咧吸多次就瞓覺，之後好不幸中咗啲病菌入嚟咧，都殺低佢。因為而家嗰個醫療系統咧好論盡，你中咗招感冒菌入咗人體咧，佢要你個肺照到有白點咧，先至俾你入醫院醫嘅。但係一有白點咧，已經開始擴散啦，佢就要用啲好毒嘅藥咧去殺你嗰啲病毒，咁啊連個人咧同歸於盡啊！啲同埋預防針咧唔係好靈嘅，希望大家盡量都唔好打。你前邊揾個好嘅中醫咧，執啲感冒茶咧，冇感冒都有少少打乞嗤咧，流鼻水咧，你即刻就咁個針中醫咧執啲感冒茶飲咗就最好，唔好俾佢發作。但最犀利就萬金油，早午晚你吸一次，嗱你當佢有冇嘢咧？你當保健。好嘛，多謝大家嘅邀請啊，希望同大家分享啲心得，好嘛？